大家好，今日天氣咁好咧，咁我就帶蜜瓜出嚟接受一連串嘅極限挑戰，睇下佢呢排有冇 fit 到先。啱啱咧就換咗新機，咁呢部 Canon 80D， 咁同我之前嗰啲 Canon 機一樣咧，都係有反 mon 嘅。咁佢用嚟自拍同埋呢個睇啲低角度嘅 shot 咧就一流啦。嗱，同狗仔玩咧點算到呢個拋波遊戲啊？我哋睇下1分鐘之內蜜瓜接唔接到3個波翻嚟，預備 ，Go！呢部80D 仲有個好勁嘅 DAF 技術，拍片嗰陣呢對焦速度好快，仲可以好準咁追焦。咁有幾快幾準呢？睇下蜜瓜跑得咁快，前前後後都可以好準確咁對焦到。好似犀利啦！佢1分鐘之內，佢執到5個波翻嚟。嚟到第2個 challenge 啦，試下蜜瓜嘅定力有幾勁咯喎！之前都試過，即係拍片都試過啦。咁啊，唔知室外咁大誘惑，佢做唔做到咧？蜜瓜，準備好未？接！嗱，啱啱 Canon 咧就借咗呢個全新嘅 PZE-1俾我，我哋即刻試下呢部80D 嘅擴充性有幾勁先。蜜瓜真係好定㗎，講開定，大家都可以見到，我而家加咗呢個 PZE-1 zoom 個鏡頭嗰陣呢就更加穩定啦，可以減少咗手動變焦嗰陣無可避免嘅震動，畫面就唔會錯嚟錯去啦。唔用嗰陣除落嚟1秒就搞掂啦。佢仲支援遙距控制，用個 app 就可以影相拍片，中意自拍嘅就啱晒啦。嗱，蜜瓜已經順利通過咗2個挑戰啦，咁成績都叫唔錯啦。嚟到最後一關，要做得獵犬，速度同埋定力都好緊要嘅，睇佢可唔可以做一隻全能嘅狗仔啦。蜜瓜跑得咁快，支鏡冇防震真係唔得掂啊！所以平時我都會開住防震嚟拍片。蜜瓜你揀邊個？揀邊個？呢個啊 ？OK 呢個。OK，Go Go Go Go！ 另外我最中意支鏡呢，就係佢個 USM 摩打，令到個自動對焦係完全冇聲嘅。即使唔加呢個外置收音咪啦，對焦嗰陣完全都聽唔到有聲嘅。呢支 kit 鏡仲有18至135mm，由遠鏡到近鏡，一支鏡都搞得掂。即係好似我成日去旅行又唔想帶太多嘢，雖然未至於一鏡走天涯，但係普通去外地影相絕對夠晒用啊！好嘢！我搶到佢個頭箍啦，我贏咗啦！睇嚟蜜瓜咧喺呢個全能方面咧都冇夠支鏡嚟喎。不過喺3個挑戰成功2個咧，都算係咁噶啦，係咪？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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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擔住人個波啊！擔住人哋個波啊！你冇錯，翻嚟睇下大家啦。咁啊，影狗仔咧，呢個相機嘅性能都好緊要喎，因為佢哋跑得快咧，喐得快，咁所以我哋要揾一啲對焦快嘅相機，同埋可以揀一啲有防震功能嘅鏡頭。喂，唔好走啊！翻嚟，入外邊，翻嚟，翻嚟啊！翻嚟啊！拜拜。Hold.